咁其實就之前佢係喺主流學校啦讀緊書嘅，咁學校就轉介咗佢過嚟讀嗰個短式，之後咧佢都曾經翻去原校嗰度讀翻嘅，咁但係咧佢自己本身都覺得嗰邊唔係咁適合，咁所以咧就再過嚟學校讀到去中二度啦咁樣。因為其實我個仔咧係中途離開咗呢間學校噶嘛，咁就完全已經係喺教育局度咧就取消咗個學籍㗎啦。咁當佢出去玩咗一排之後咧，就佢話翻嚟學校啦咁樣。因為其實我個仔都有聽到自閉症嗰啲咁樣嘅，所以佢就唔可以直接翻嚟呢間學校，因為佢冇咗個註冊啦，咁就要揾其他學校幫佢註冊咗，先可以轉過嚟呢邊學校。咁好可惜咁咧，佢原本嗰間學校就唔肯幫佢再暫時註冊，咁就得到阿社工啦同埋校長嘅幫手啦，咁佢先可以揾到另一間學校幫佢註冊咗之後，先可以註冊到過嚟社工黃 Sir 啦。咁其實佢就好幫手，仲比出邊嘅家庭社工仲要幫手咁去好緊張咁樣去追問住教育局啊，或者另外間學校嗰啲進度啊，同埋就幫手喺學校都會揾啲教育心理學家去幫手處理做嗰啲文件去交上教育局咁樣，呢啲都好深刻咯咁樣就，同埋特別係校長佢都會主動去幫我哋手去揾學校幫佢做咗一個註冊，所以佢先翻到嚟呢度繼續讀書，可以讀到個中三咯。真係有心翻嚟呢個學校讀嘅話，佢哋就係真係盡心咁樣去令到佢可以翻到嚟。如果真係屋企有個小朋友真係喺主流學校或者其他學校都真係讀唔到嘅，或者係其他主流學校都未必收到佢嘅，咁其實轉嚟呢間學校都其實係一件好事。呢度嘅好處就係話個資源係好充足咁樣俾到個學生咯，因為差唔多一班入邊都有成3個班主任去睇住啲小朋友，同埋係一個小班教學，功課上係考試啊嗰啲都冇乜壓力嘅，因為其實佢哋翻得嚟嘅話咧，有3個老師去教佢哋咧，咁其實就好足夠咁去有心學習嘅話，真係會學到嘢啦。咁同埋如果遇到問題嘅話咧，社工老師咧都會好主動咁樣去聯絡翻家長嘅，甚至乎我都試過之前個仔冇翻學或者冇翻屋企，咁我哋打俾班主任咧，都夜晚11點幾都會同我哋溝通，同我哋講翻應該點樣做。主要你自己主動啲同學校溝通嘅話咧，學校絕對係會幫到家長嘅。